大家見到一定要買嚟食，好好食。我買10包，大家快啲去買。震咯，耳鳴。喺另外一間全不一樣的，你係個質感自家啦，嗰間超市好好。歡迎大家收睇鏘嘅沖繩手信試食篇。咁我哋今日準備咗呢度，全部都會食晒俾大家睇嘅，希望我唔會食到滯啦。相信大家咧每一次去旅行咧，都可能會有少少煩惱，到底買啲咩手信，可能俾同事啦，俾自己拎翻屋企先收藏啦，同埋買咩俾可能親朋好友。希望我哋今日試食嘅呢條片可以幫到大家去沖繩揀手信。事不宜遲啦，第一樣食嘅會係沖繩麵，時間關係咧，我哋已經準備好咗啦。留意翻入邊冇豬肉㗎，我自己㗎。佢入邊有買啲紅色薑絲，佢入邊咧係有附送一塊咁多嘅豬肉，好鹹㗎。不過呢個應該係佢可能揩咗啲湯底撈勻啲啊，大家。不過我覺得呢個沖繩麵係都將個風味 copy 得幾好嘅，大家可以買翻香港就回味一下沖繩嘅味道。我哋嗰日去外邦，個湯底嘅風味係絕對喺度嘅。咁如果就咁食個杯麵咧，真係好 dry，咁所以我建議大家可以烚啲豬肉片。但係就唔係阿婆豬咯，應該任何超市或者係便利店可能都已經揾到噶啦，佢都已經有賣。好似仲有一隻迷你 size， 如果大家唔想食咁大碗嘅話，就可以試下揾迷你 size。唔知大家有冇食麵可能加豬皮啊，或者加啲脆嘅嘢落去嘅習慣呢？我自己就覺得咧，加落去好好食。我哋都會試食兩種豬皮同埋金上嘅雞皮。咁我試咗呢個紙包裝嘅豬皮革命，佢係好薄咁樣，好硬啊！佢係好硬嘅，但係佢係脆嘅，咁就佢震親落個腦。呢個真係加落麵度食會好啲，仲硬咗，震我耳鳴。唔好買，行咗呢個。呢個係鬆脆啲嘅，但係可能因為佢都係豬皮啦，咁咧因為本身豬皮咧佢係比較硬嘅，咁所以佢相對地咧係保留到豬皮嘅口感，但係佢係做到鬆化。因為其實你見到佢個樣咧都唔同啦，因為佢脹卜卜噶嘛。咁呢個咧我哋暫時淨係喺 Parco City 個超市度見過。咁大家如果去開 Parco City 咧，就可以去揾呢一個啦。咁而家咧就食呢一個雞皮。其實我喺沖繩已經試過，因為咧我好中意食雞皮啊，我想知道值唔值得買翻嚟咯。跟住食過係好好食，因為雞皮咧佢唔會好似豬皮咁樣，佢本身咧就係薄啲啲啦，咁所以佢係炸得好鬆化，同埋佢個調味咧唔會好鹹，係啱啱好嘅，真係好鬆化。佢咬落去冇瀨口嗰啲炸唔透嗰啲感覺嘅，超級好做得，佢真係咁上嚟。同埋因為咧，其實我喺日本已經揾過好多雞皮，試過買好多雞皮翻嚟啦，但係都係有油益味，但係佢冇㗎。大家見到一定要買嚟食，好好食。浸落個湯度，你一浸落去咧，跟住佢外面腍腍地啦，跟住入邊嘅嘢鬆脆，佢比較難揾嘅。可以去 EP3 有講過咧，就係國際通入邊有一間好傳統嘅手信鋪，係會揾到呢隻雞皮。我買10包，大家快啲去買。而家同大家介紹呢幾個，呢一個咧石垣鹽嘅蛋卷，咁佢中間就有個餡咁樣嘅。但係佢啲鹽咧應該係滲咗喺個蛋卷嘅表面咯，但係佢個蛋卷皮我就覺得有啲硬，佢唔係好鬆化。咁入邊嗰個 cream 咧，而家就我唔係好中意嘅雲呢拿味，咁呢個我就覺得一般。呢兩個就係雪鹽餅，你哋應該係度度都會見到佢哋啦。一個係原味，一個係牛奶味啦。咁佢就係宮古島嘅雪鹽，叫做 Chinsko。我而家試鹽味先。試埋個牛奶味，佢係好鬆化嘅質。本身原味咧，我自己都覺得係偏甜噶啦。牛奶味咧，直情連個鹽味都冇埋。建議大家可以買原味翻去做手信，佢入邊都係獨立包裝，一包2塊咁樣，所以買翻俾同事做手信又有特色。跟住之後，大家又可以試下呢個真係淨係沖繩見過嘅呢個雪鹽餅。而家咧就試呢個鹽焦糖花生嘅脆片，同埋 chocolate， 佢係黑糖朱古力 crackers 嚟。呢個就係嗰個鹽焦糖嗰個脆片，係咁樣嘅，上面有啲花生，跟住好多焦糖嘅餅仔薄脆嘅，好香呢個，嗰個花生味，有陣好濃厚嘅 peanut butter 味。
通常啲鹹甜嘅零食咧都係好好食，呢個係幾好食嘅。因為通常你甜加鹹咧，佢個味就會掉咗出嚟咯。咁同埋佢入邊咧係咁樣細細包一包，咁所以如果係買翻公司做手信嘅話，咁就呢個都幾適合。跟住就速啤，佢係好香黑糖嘅味，佢都幾大個㗎，咁樣就厚嘅一個 crackers 嚟嘅。咧有沖繩鹽，但係佢就冇講係沖繩邊度嘅鹽，因為佢入邊呢一個質感咧，佢有少少似爆谷嘅質感。你咬落去，佢有啲空氣感，佢又唔係完全係脆卜卜，佢就滲入咗啲朱古力同埋黑糖咧，就喺嗰啲罅嗰度。我手上面呢個咧係大盒裝，咁佢另外一細盒就啱啱一半咁樣咯。細盒就係5塊啦，大盒就係10塊。咁我就會建議呢個就係私心收藏，或者可能送俾好朋友食，親朋好友食都幾易揾到嘅。通常大型超市你都會見到佢嘅身影嘅。你要咩啊？你要呢個？哦，開係咪啊？由於陳仔咧瞓醒晏覺啦，咁所以咧佢就會加入我哋呢個蛋糕試味環節。時間關係，陳仔要食菠蘿蛋糕先。OK。俾，等大晒。我哋而家試緊咧，就係呢一隻沖繩菠蘿蛋糕。好搶嘢，BB。呢個等陣先，你食埋你嗰嚿先，好唔好食啊？咁雖然咧，我就話大家千祈唔好去菠蘿園啦。不過咧，我係喺大型嘅手信鋪有見過，或者去到機場，咁大家可以行去國內線嗰啲手信店，係會揾到佢嘅蹤影。陳仔都話好食，係咪要啊？咁跟住咧就係呢個喺沖繩周街都會見到噶啦，雪鹽款啦。你食咗你嗰啲先啦，佢仲有好多啊！咚咚咚咚咚，都係你噶嘛，係咪啊？佢呢個都係宮古島鹽整嘅蛋糕仔，就係咁樣嘅快藍雪。佢個底咧就同我哋平時食嗰隻快藍雪蛋糕係冇分別啦，但係佢就加咗啲鹽喺個面度，咁所以都會有個鹹甜咁樣嘅感覺。咁同埋佢嗰個蛋糕嘅質感咧係鬆軟嘅，同埋佢有一陣好香嘅牛油味。你食落去之後嗒下佢咧，你會聞到嗰個牛油香咧都幾重。咁大家都可以買翻去派手信俾同事食。食 banana cake 好嘛？好啊。我哋就準備咗2隻 banana cake， 因為咧其實我哋本身咧係想買呢一隻嘅，咁但係咧我哋去到超市啦問人啦，佢就話俾我聽呢一隻，佢話一樣㗎啦咁樣啦。咁但係我哋之後咧就喺另外一間傳統超市揾到呢一隻啦，就特登再買嚟試啦，發現係唔一樣嘅。佢哋都係宮古島嘅 banana cake， 但係咧佢哋係個質感係唔同。你係咪好想食啊？呢一個膠兜啦，就係呢一個紙兜啦。我哋本身想買嗰一隻，我哋最後咧係喺琉球百貨嗰度揾到。嗰間超市好好行，大家有時間一定要去行下。呢一隻咧食落去係都有香蕉味，咁佢食落去個口感都係鬆鬆軟軟嘅，但係我就覺得個香蕉味係唔夠出。因為頭先開包裝嘅時候咧，呢一隻咧，你一打開咧，嗰種香蕉味已經係湧出嚟㗎啦。呢一隻香蕉蛋糕咧，明顯咧 feel 到佢入邊嘅水分係充足啲啦，因為佢咬落去嗰個感覺唔會係即刻分開咗兩塊嘢，佢係有種濕度喺度嘅。你每一啖佢都會有一陣香蕉味喺個口入邊散出嚟。咁呢一隻我覺得係好食啲。去到最後2樣啦。沖繩燒果子係一個傳統嘅燒果子，跟住另外呢一個就係好似鳳梨酥咁樣嘅朱古力酥。咁而家食呢一個燒果子好搞笑，好似迷你江酥餅。花生酥，沖繩款嘅花生酥，佢入邊嗰個花生醬開開下，入邊係一大片花生醬，佢入邊有個黑色嗰個就係芝麻，跟住出邊就係呢一個鬆鬆地嘅皮，都幾好食嘅。最後一樣就係 M Sweet 嘅朱古力酥同埋鳳梨酥，本身嘅包裝大家睇呢度。
呢一個咧，其實我哋本身咧都想再買翻嚟做手信嘅，但係咧我哋 Aeon 離開咗之後咧，就冇再見過佢嘅蹤影啦。我哋唯一一次見到佢就喺 Aeon 地下嘅一間沖繩手信店入邊先見到佢。佢呢個鳳梨酥嚟嘅喎，哎呀死啦！會唔會兩個都係鳳梨酥啊？因為我哋冇咗個包裝，我而家分唔到邊個係鳳梨酥，邊個係朱古力酥。日本嘅鳳梨酥搞笑，通常我哋喺台灣買鳳梨酥啦，咁但係咁啱沖繩佢又係出鳳梨，咁所以佢又整咗鳳梨酥。佢呢隻鳳梨酥都幾好食，因為我本身自己喺台灣買咧，我都係中意入邊啲鳳梨係有一絲絲嗰啲質感嘅嗰隻鳳梨酥。咁佢正正就係呢一隻，咁同埋佢出邊個皮又唔會話食落去好厚好粉團，咁所以咧呢一個好食。好，我哋睇下呢一個係咪朱古力酥？到底佢係咩咧？係朱古力酥啊！哇！一搣開佢嗰陣朱古力香味咧湧出嚟，完全聞到嗰個朱古力味。咁呢個但係其實應該係叮熱好食啲，因為你見到咧佢成嚿朱古力喺度。咁如果你叮熱咗，佢咪變咗流心朱古力咯。不過就咁食都係好好食。佢入邊個朱古力咧，你咬落去啦，跟住之後一咬咧，嗰個朱古力係軟軟地嘅質感啦，跟住然後就會喺你個口度散發開嚟，好食，要買。我哋終於食晒咁多手信、咁多零食啦！好彩有陳生喺度，如果唔係我真係好窒。咁你最中意邊3樣咧？我最中意邊3樣？因為我中意食小偷啊、小偷啊！我比較中意食鹹嘢啊！我呢個係排第一嘅雞皮係我最愛。雞皮你啱啊？你啱咩？呢個雞皮真係我最愛，絕對係第一 number one。揀俾你玩。第二我會揀沖繩麵，因為我覺得佢係真係 copy 到，係麵係真係 copy 到沖繩嗰度嘅沖繩麵嘅風味。我覺得起碼有80%，咁就可以將嗰度嘅味道帶翻嚟。跟住第3咧，我會揀Choco Bear。因為如果你話甜嘅嘢食入邊咧，我覺得佢真係比較出色，因為佢同朱古力批咧，我就會覺得係2選1嘅喺當中。咁點解係會揀佢咧？因為佢入邊嗰種爆谷嘅質感，再滲咗朱古力落去，係我中意食嘅口感。咁所以我就會揀 Choco Bear 第3樣。你咧？我會揀雞皮喺嗰度，之後我會揀朱古力批，陳生揀嘅朱古力批，同埋呢一樣。點解係呢個嘅？甜甜地又唔會好乾，哦，呢個好味啲。OK，陳生嘅3選係雞皮係一致嘅，跟住但係我抉擇唔到嘅朱古力批啦，同埋呢一個費蘭雪鹽嘅費蘭雪。你又啱。呢個會爛嗰啲蛋糕仔，有雞皮嘅雞皮最好食啊！佢碾碎晒啲雞皮啊！嗱，咁如果買翻公司做手信咧，我就會揀真係比較性價比高，一盒可能比較數量多啲嘅單獨 packing 啦，跟住同埋唔好太貴啦，係咪先？咁咧，我首選咧會揀呢一個，因為我覺得佢係鹹甜嗰個香味又好突出啦，咁同埋佢一盒入邊咧有20塊，咁呢個絕對好適合拎翻公司做手信嘅。然後咧，我會建議大家揀雪鹽餅或者呢個款啦，2選1。咁但係因為頭先已經揀咗個脆噶啦嘛，咁我可以中和下個口感，我會建議要揀蛋糕仔，咁就2種唔同嘅口感。同埋另外就可能買2包雞皮翻俾大家 share 啦，因為呢個真係好好食。因為你公司大家同事咁樣搣開佢，一人一塊，絕對係邊度都適合。我哋沖繩呢個系列咧，真係嚟到尾聲啦，咁都試晒咁多樣沖繩帶翻嚟嘅手信，希望幫到大家揀手信啦。咁如果大家可能之後食過邊一樣覺得好食嘅，或者可能覺得我真係錯過咗邊一樣係冇買翻嚟嘅，都歡迎大家喺下面留言話俾我知，我下次喺沖繩就會買翻試。咁大家記得 subscribe 同埋 like 我哋，記得開埋鐘仔，咁就可以 follow 我哋最新係中山好食好玩嘅動向啦。下集見，拜拜。